又係我啊！呢排好乾燥，我有幾個題目咧，我先前已經好想講㗎啦。我而家素顏㗎，冇化妝，唇膏都冇㗎。咁樣咧，我啱啱講下我嘅保養過程。首先咧，我嚟敷翻個面膜先。我唔係業配㗎，呢個我冇俾廣告費㗎。不過幾好用，又唔係好貴。同埋你哋成日話用法國啊嗰啲嘢，有時仲用下啲小國家希臘嘅，呢個係希臘嘅。好啦，我而家敷面膜，我有時會連敷兩個面膜嘅喎。睇下我琴日都敷咗兩個面膜，反而咧搽潤膚膏咧，我咧就未必會搽咁多嘅，因為敷面膜咧真係好 relax。嗱，如果我敷兩個面膜咧，我先敷一個 cream 狀嘅。呢個10分鐘就得㗎啦，呢個牌子我用開嘅。同埋咧，你買啲細包啲咧，就可以多啲唔同款式啊嘛，因為佢唔同成分有唔同嘅效果。同埋啱啱用完一包就好啱啱好啦。啱啱好，多咗嗰啲搽埋落隻手度，隻手都要靚㗎嘛，還是都係搽埋好，較10分鐘先。好啦，10分鐘過咗啦。敷完咗溫水抹咗，嗱，我啲皮膚冇化妝都51歲啦，大佬，真係51歲啦，梗係有啲皺紋㗎。呢啲皺紋你30幾歲嗰時有㗎啦，呢度有啲皺紋㗎啦。隻眼嗱有啲斑嘅，先前打過斑，其實我冇做美容院㗎，因為太貴，同埋我又覺得。我要出到街，你知我有躁鬱症㗎嘛？我唔係成日出到街㗎嘛，有時買咗十張套票，跟住出唔到街，一年就過咗，咁跟住就啲錢就冇咗㗎咯喎，我唔制啦。不過我就打過斑嚟嘅，而家都仲有少少，因為打斑咧，我都爭啲出唔到去打斑啊。不過少少地唔緊要啦，即係如果係有啲化妝已經可以 cover 到。好啦，跟住我又敷第二塊面膜啦。都係唔係賣廣告㗎，朋友俾我㗎咋。其實咧，我有樣嘢想講咧，我係未用過品牌，即係嗰啲名牌嗰啲護膚品嘅。神仙水用過一支，即係某牌子最大牌子嗰個神仙水，但我用完我都差唔多，即係冇乜特別。點解賣得咁貴？我係特價嗰時先試下，即係一人贏一世咪一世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咧。我通常咧就用啲即係藥妝店啊，即係譬如你去日本旅行啊，或者屈臣氏啊，有時見到做特價。其實咧最緊要係買呢，尤其是呢隻面膜，最緊要係冇酒精味。我試過有一個朋友，佢個 ex 男朋友好 cheap 嘅，好慳錢嘅，去旅行咧就淨係會跟啲好 cheap 嘅旅行團。跟住佢買啲好 cheap 嘅嘢俾佢個女朋友，咁樣咧佢個女朋友用唔晒喎啲面膜，俾啲面膜我用，哇！打開嗰陣酒精味，好似洗手嘅酒精味，我即刻抌晒佢啊！哇！所以佢哋分咗手係啱嘅。你買啲咁 cheap 嘅嘢咪愛嚟浪費，你買 cheap 嘅嘢都係要俾錢，即係你唔一定要買到頂級，即係可能10零20蚊一塊到啊，可能一盒5塊。咪百零蚊啊，或者幾廿蚊啊，即係合理咯，水平係中價。同埋你知韓國幾多靚女嘅啦，啲阿豬媽都靚過人噶嘛。咁啲韓國嘅 OK 嘅喎，打開陣味冇酒精，因為我塊面咧就唔係好即係 fans 角啦，我塊面咧就唔係好敏感嘅，即係啲唔係好靚，或者我有啲朋友話用完敏感啊，跟住佢啲嘢俾我用我都冇問題嘅，都冇敏感。即係敏感你就可能緊張啲咧，但係唔一定嗱，老實啦，真係
唔一定貴嘢就唔敏感啊嚇，爭在你嗰種敏感嘅嘢，即係好似你即係睇下消費者委員會嗰啲公佈啊，通常有陣時最貴嗰樣嘢咧未必係好㗎，咁你要試咯。所以我其實唔會用死一樣嘅，同埋咧你每一包面膜都有唔同嘅營養素㗎嘛，咁你呢包吸啲，嗰包吸啲，咁你咪好全面啦，係咪先？同埋譬如你有幾個朋友啲姊妹嘅，譬如你每度，譬如你有2-3個嘅，買幾盒，跟住你呢度攞2片，嗰度攞2片，即係大家 share 嚟用。咁你咪可以試得多，又唔使買咁多盒。即係譬如你每盒通常座底都5包一盒噶嘛。咁你咪買幾款唔同牌子又好，咩都好，跟住 share 咁樣咯。好啦，呢個我琴日敷過 OK 嘅，同埋咧我最中意啲面膜咧係唔會太多包裝，即係佢裏邊係一塊咁就一塊啦，同埋水分都 OK 多。嗱咁樣水分有好多水分，因為咧有啲咧就又有塊膠膜，又2塊膠膜、3塊膠膜，我覺得又好似好唔環保。咁啊要靚啫，都要環保啲好啲嘅。嗱呢度咁樣一塊嘅咋，冇其他。呢個 Dr. G 都 OK， 係我冇同佢買廣告嘅，雖然我提佢個名，我冇收錢嘅。係20分鐘。其實本土嗰隻萬壽靈敦都 OK 嘅，本土同埋台灣嘅面膜都幾好用嘅，台灣即係唔係淨係嗰隻喎，因為我有個台灣朋友咧，台灣手信啦，在地玫瑰花咁樣啦，咁又幾好用喎因為台灣出面膜都講唔到嘢啦，嗱有時放埋落隻手度。台灣出面膜都幾好嘅，好20分鐘。聽陣歌先。好啦，敷完啦。咁因為咧我要搽晚霜，所以咧我就用毛巾抹咗多餘。其實如果佢好水潤嘅，你就咁喺度咁捽都得嘅。咁我咧有近排發現一樣好嘅嘢喎，朋友送嘅生日禮物晚霜。因為我開頭心諗，死啦！晚霜會唔會好立咧？因為我咧就混合性皮膚。嗱，我聽過下，有人話超過50歲咧，嗰啲水潤嗰啲留翻俾啲後生女用。咁咧有油份咧，嗰啲咧先啱啲50歲嘅熟齡肌膚嘅。其實咧咁樣講咧就係唔啱嘅，要睇下你自己嘅皮膚。如果你係極度乾燥嘅，即係啲紋啊好乾嘅，咁梗係要有啲油啦，油水平衡啊嘛，係嘛？但係咧，好似我咁樣表面上係油，裏邊係缺水，你再用啲油咧封死晒。即係我試過咧係搽啲護膚品咧。即係都唔係我買，可能啲試用裝啊，或者唔知咩咁樣啦，或者朋友送俾我啦。咁你搽完之後咧，咁你 suppose 係要吸收噶嘛？佢咧係會有陣嘢喺度咁樣嘅喎。咁黐立又唔舒服，我瞓覺，咁又揩喺枕頭度，所以我寧可抹咗佢，跟住我就冇用到啦。要吸收噶嘛，係咪咁先？所以我夏天咧，幾乎日頭係唔用護膚品嘅，用防曬咧當然要係嘛，但係咧我就會用啲夜晚黑咧乾少少，即係我會譬如開冷氣啦，我哋會用啲 gel， 即刻吸收晒水潤嗰啲 gel 啦。我啱啱買定一啲夏天用嘅，點解會買定咧？因為行過見到好得意，我俾你睇下，啱玩嘅，佢寫住Aqua Jelly Cream，
咁啊水潤水潤嘅喎，我未用過，用完話俾你聽。等天氣潮濕啲就用啲水潤水潤。咁樣咧而家咁乾燥，梗係要搽嘢啦。咁我朋友送咗俾我嗱，即係講真啦，朋友生日禮物咧，而家一把年紀有咩嘢冇啊？即係送護膚品咧係最實際嘅，即係你可以試唔同嘢，最好係你自己用過好用先啦。咁呢隻咧晚霜啦，我而家搽俾你睇下，有啲蜜糖味，係嗰隻咩馬卡龍啊。咁我試下搽咁多啦，喺隻手度 blend 開佢啦。其實咧，有啲人話咧都唔使點樣話一定要有，因為我嗰陣時廿零歲時咧，有聽見有啲朋友咧揾到錢嗰啲朋友咧，頸有頸霜，眼有眼霜，咁喎。眼霜我都明白，因為眼嘅皮膚可能就即係脆弱啲啦，有啲人。但係頸霜頸啊，即係又係面嘅皮膚，使乜又頸都有頸霜？頸紋有係正常嘅，同埋我話俾你聽咧，有頸紋係好嘢嚟嘅。點解？因為我讀佛教藝術史咧，有一樣嘢叫三道行。你見啲佛像咧，通常都會有頸紋嘅。呢啲係福氣嘅象徵。我曾經咧俾個好 cheap 嘅朋友話：哇，你有頸紋㗎！跟住我心諗：哇，乜你隻眼耷㗎？所以咧有啲 bitch 嘅朋友咧，算啦，都係唔好聯絡啦。即係唔好去到咁上年紀，要比對邊個襟老啲啊，邊個老得快啲啊？跟住又話我有頸紋啊嗱，係啊，我有頸紋啊，福氣象徵。我呢度呢條紋好耐添啦，30幾歲有啦，係即係如果以上學嚟講係咩都遲過人啦，就有啲啦。但係我隻眼基本上係冇乜紋，咁樣有啲紋，即係呢啲咁樣眼袋咯。其實講真，你唔使用貴嘅，係咪你都會去到一個年紀咧？即係51歲都未係斷崖式衰老。有啲人話咧，去到一個年紀突然間咧，唔知你幾時，可能人人唔同啦。搽完護膚品咧，跟住搽下個嘴角喎。因為咧嘴角有陣時，見啲老人家咧有啲女人咧會老咗個嘴角度咧，就係因為佢搽完護膚品，即係你抹嘴又要抹乾淨呢度，搽完唇膏又要搽埋呢度。你搽即係又唔係純嘅，即係總之係皮膚啦，皮膚咁樣咧。呢啲唔好嗱，佢幾吸收喎，我覺得。而家仲有啲擰，一陣間咧就唔擰噶啦。搽埋落手度，我頭先用咗好多啊！我覺得呢隻幾好用喎，我覺得呢隻。即係你知道噶嘛？因為如果你搽咗之後覺得好有立黐黐咧，你皮膚係有負擔嘅。好啦。50歲大嬸，其實我今年已經51歲啦。其實咧50歲大嬸講護膚咧，我係想舊年拍嘅 YouTube 嚟嘅，跟住拖延到今年先嚟拍。今年2026年我要戴翻眼鏡先。嗱，都唔係好樣衰啫，冇化妝。咁樣呢個頭箍都好好喎。係啊，法國做嘅，買咗成，即係有時買嘢咧，會遇到啲好嘢。好啦，收翻個頭先。咁樣咧，係啊，呢個就我保護啊。即係眼霜咧，其實我就唔係好用眼霜嘅，有時有咯，買到就用咯，好求其嘅咋我。嗱，譬如呢啲咁嘅護膚品，有啲仲有啲落，即係滋潤嘅地方咁樣印埋落盞，即係輕輕印埋落去，咪得咯。唔使即係好似我睇下 Kristen 誒
嘅葉佩文啦，雖然係葉佩文，但係我嗰陣時係簡單嘅護膚品都 OK。即係而家就可以用啲咁潤嘅嚟搽隻眼，因為而家老咗啦嘛，啲皮膚乾咗。但係咧，後生女千祈唔好用過度滋潤嘅眼霜。我有個朋友，當年我們得25歲，佢咧就俾嗰啲 sales 咧就喺度呢啲好啊咩？即係唔好講啦，大牌子啦，嗰啲700幾蚊啊，嚇死我啊！我話乜嘢咁多錢？25歲喎，講緊我哋25歲，即係25年前喎，700幾蚊一支眼霜。我心諗黐線啊！搽完之後咧，因為太潤啦，係俾啲老女人用嘅。佢25歲就走去用咧，呢度會起晒一粒咧。起晒一粒油脂粒咧，用激光先可以去到啊！我心諗俾咗錢仲要樣衰咗，所以咧有陣時咧，真係嗰啲 sales 嗰啲説話咧，你又唔好仲即係信，即係買嗰樣嘢你自己試過。我其實都有啲尤其是20零歲嗰陣時候咧，都有啲焦慮嘅。有啲咩焦慮？即係覺得自己揾錢少，嗰陣時又失業啦。嗰時未病嘅，咁跟住見你啲同學嗰時好興嘅，你有冇同我同年歲嘅有冇睇容祖兒嘅 HK2 白杯水？有冇共鳴？即係嗰時容祖兒出道啊，賣白杯水啊，咁啊個啲同學咧，啲中學同學啲八婆咧，個個都話啊買白杯水啊，跟住買嗰啲我記得嗰陣時買支洗面奶，大支啦。180蚊，其實我係俾唔起嘅，即係人哋成 set 用晒 H2O 啦，跟住我淨係夠錢買嗰啲洗面奶，咁我就走去買支洗面奶，即係其實係受啲朋輩嘅影響，好焦慮，即係覺得哎呀慘啊！我冇錢護膚，冇錢買靚嘢用，我就會好老㗎，好醜樣嘅，即係嗰陣時會係咁嘅心態，即係我覺得咧。即係好似樹 Lily 咁樣講，我真係希望咧嗰陣時有個好似我咁嘅姐姐咧，同我講：你唔使理班八婆嘅，你已經天生麗質㗎啦，你唔使護膚都靚嘅。即係應該咁樣嘛，應該有個咁嘅姐姐出現啊嘛。即係嗰啲，即係我唔好講品牌啦，費事俾人告啦。即係而家 H2O 好似冇咗係嘛？冇咗啦，冇咗唔怕講啦。即係嗰陣時又白杯水啊，個個又話敷面膜啊咁樣。好焦慮，即係一個時興一興咁樣咧，賣廣告啊，嗰個力量好緊要。你諗下幾百蚊嘅話，嗰時嗰白杯水又話搽咗落去就有白杯水嘅效力啊咁樣，其實咪係啲 gel 類似 gel 嘅物體。跟住我而家睇翻我啲朋友嫁咗結咗婚買咗樓。跟住有啲唔保養，佢嗰陣時搽白杯水，而家都係一個師奶，仲係好醜樣嘅師奶。跟住我完勝，即係嗰陣時就係啲咁嘅焦慮咯。有俾人影響過嘅，所以而家我就拍呢條 YouTube 咧，唔係淨係俾翻啲同我同年紀嘅50歲啊、40歲啊嘅人睇下點樣保養。我都好想啲妹妹仔咧睇咗呢條片之後咧，知道有呢個焦慮。即係唔使太信啲廣告，即係唔好以為啊我唔用我就以後就落後啊咁樣，唔使擔心嘅。即係只要你做開為清潔，其實我都唔係成日清潔添啊。我冇化妝咧，夜晚黑我用水洗面㗎咋，因為咧你油份有啲天然保護啊嘛。如果你嗰啲藥洗面嗰啲嘢太去啲皮膚。即係太傷，所以我寧可有啲污糟咪污糟咯。但係化妝，如果我化妝同埋搽咗防曬咧，我就一定要落妝，同埋一定會用潔面產品洗面嘅。但係你知我有陣時唔出街㗎嘛，成日都冇出過街，我個面都未幾乾淨啦。係啦，咁講翻啫嘛。好啦，同埋好啊，講護膚啦。我咧其實係用。即係如果你覺得，如果你 agree 我到51歲啲皮膚都算 OK 咧，蘋果肌冇微整啊冇剩嘅咧，
都算 OK 嘅咧，咁我可以分享下，你可以繼續睇落去啦。可以分享下我嘅護膚心得咧，就係唔好信死一種產品，即係一個品牌。因為咧，我曾經有個好樣衰嘅朋友，同佢 friend 嗰時，我唔覺得佢樣衰嘅，但係抹面嗰時就覺得佢好樣衰咯。係咁嘅，我都係必切嚟嘅。咁佢咧就用開一隻護膚品牌係專櫃嗰啲品牌，又唔係好高貴，但係就即係講科研啊，講好似其實都唔算係醫療品牌。總之佢就覺得係好好用啊，咁啊所以全條拉都用晒。好啦，另外一個靚女朋友，其實係我朋友個老婆，靚女嚟嘅，就自己做咗手作品牌。係啲天然護膚品啊、香薰油啊，咁啊自己開咗個小店。咁開小店咧就送啲產品俾我哋用啦。咁我送俾佢喎，你知唔知佢點啊？佢 reject 人啊！即係我完全唔知道有人可以咁冇禮貌嘅。即係人哋送嘢俾你啊，我送樣嘢俾你係我親手做嘅，我唔用嘅喎，我就係用我自己嘅護膚品牌嘅啫。我心諗你個咩護膚品牌？人哋嗰啲手做嘢。多數都係好嘢嚟㗎啦，同埋係人哋親手做，禮手掉咗佢你嘅事，你咁樣 reject 人哋，即係落人面喎。我覺得哇，你咁冇禮貌。跟住咧 turn out 咧就係我得到2支眼霜咯，因為佢俾埋我咯，即係我個 friend 又收唔收翻咁啊，俾埋我用啦。總之幾好用。我個朋友係到依家都唔知 keep 到幾靚女，40幾歲，幾靚女。另外嗰個抹咗面啦，但係佢仲要 at 翻我做朋友啊！見到我拉又 at 我，IG 又 at 我，得我 block 咗佢幾次啊！黐線變態！你呢個 story 好長嘅，點解會抹面咧？係佢 reject，係佢抹面先嘅，所以第陣時我先再講啦。就係講呢啲八卦嘢都有排講。我今日係講大嬸護膚嗱。跟住咧，潤唇膏咧我唔搽嘅，因為咧我揾唔到一隻好舒服嘅潤唇膏，因為咧我係覺得我搽咗潤唇膏之後咧，張住個口啊，所以我口咧有時係比較乾同埋比較即係冇乜氣息。咁但係咧我發覺咧可以用凡士林。我要點用凡士林咧？我買個細細地樽啦。即係我用凡士林咧，我係會抹嘅，因為我而家敷當好 full mask 咁啊，即係譬如而家搭半啦，可能敷10分鐘最緊要搽埋呢個嘴角啊、洗面啊、抹嘴啊都要留意下搽。如果咧你有死皮多咧，好多人都講過嘅，就將啲凡士林溝砂糖，跟住就喺度捽。我都有啲死皮，下次都要捽下先。係啦，咁啊得噶咯喎。所以咧就唔好迷信嗰啲。你諗下，其實每個人都會衰老啊，即係唔好迷信啲咩醫美嗱。即係雖然醫美整咗之後，其實點都係睇得出嘅。即係唔好講邊個明星啊！我們曾經嘅女神醫美咗之後，乾真真條頸乾真真。係啊，仲有話你老老地之後咧，我寧可你少少肉地。因為咧，你諗下，如果呢個人咧得嗰40幾 kilo 40幾 kilo 都唔係好瘦，即係睇下你幾高啦。呢度一搲喺隻手，嗱我隻手都 OK 㗎，即係唔會太乾啊。咁啊，即係有少少肉地啦。我係有啲肉地嘅，有陣時我想作一首詩叫做介乎大馬與中馬之間嘅詩意，我會努力㗎啦。等我嘅作品啦。我又拆開第二個話題添，亂咁噏嘢成日都。咁樣咧就即係
講開咩咧？有啲肉地啦，太瘦唔好啦，太乾唔好啦。蘋果肌即係你個人好乾，但係個蘋果肌谷脹咗喎，咁咪即係打嘢落去啦，係咪先？咁你有啲肉地有啲脂肪，咁佢就自然有蘋果肌㗎啦，紋就實有紋㗎啦。但係問題係，即係如果你譬如防下曬啦，搽下防曬，其實都如果你喂講真，我心目中嘅女神鐘楚紅，我又唔敢話佢，即係我又唔係佢條蟲啊，我唔知係咪真係冇整過啊。但係佢有少少紋，又唔係太瘦，我覺得佢真係 keep 得好好喎。仲有一樣嘢，佢同我嘅偶像明哥好 friend。所以我特別中意佢，因為鐘楚紅真係好靚啊！我後生嗰時候我唔係中意佢嘅喎，後生覺得佢好似老餅咗少少，即係佢少女嗰時咧成熟咗少少，我細個唔中意佢嘅喎。而家同埋咧，我佢啲頭髮短短地，我都有另外一個即係有個 suggestion 啊，除非你把頭髮生得好靚。如果啲人去到咁上下年紀咧，最好你就唔好一把長頭髮咁樣，啲長頭髮都可以，即係一咁樣中長度啊！你留到一把長又直嘅頭髮咧，你諗下啊嗰陣時葉童啊最識力長啊，一把長直嘅頭髮，到佢老嗰時候佢都剪咗，即係頭髮白咗啊短啊，仲有型喎！即係長頭髮即係。你見啲明星即係人哋有 styling 啊，或者有 taste 嗰啲咧，因為你有時有啲叫咩？我而家仲興唔興講啊？係咪好 old school 啊？貝多芬，即係你喺後邊睇你一把長頭髮啊，又瘦瘦地咁樣一擰轉身，原來係一個阿婆嚟嘅，嗰個驚嚇度咪仲恐怖？我寧可即係唔好咁啊！真係大佬個落差實在太大啦，千祈唔好做啲咁嘅嘢。即係有時咧，我而家剪短咗頭髮，其實我係之前嗰個長度都 OK 嘅，都唔係話太誇張，因為我畢竟都係50歲啫。但係如果我不過我個頭就唔係好適合剪得好短，我唔知。等我60、70歲嗰時睇下會唔會剪到好短，問下我嘅髮型師。好啦，而家客人啦，可以抹咗佢啦，都唔使搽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好乾咧，瞓覺之前搽都 OK 嘅。仲有咩護膚心得咧？係敷多啲面膜，唔使搽咁多嘢啊！尤其是我日頭唔搽嘢嘅，即係搽防曬，出街搽防曬。如果唔出街咧，我乜嘢都唔搽噶，乜嘢都唔搽。就算係天氣乾燥，除咗喺外國。日頭要搽，因為外國連日頭都乾燥。如果喺香港咧，日頭唔係咁乾燥咧，我可能都搽少個 cream，因為我敷面膜嘅密度係好高㗎。即係如果我拍嘢咧，之前連敷3日啦，仲好似我頭先咁樣敷啦，敷完一個即係 gel 狀嘅物體 cream 狀嘅面膜，再敷 paper mask，所以咧基本上你皮膚已經吸收咗好多。因為我覺得咧，你有陣時日頭點解我日頭唔搽嘢咧？因為我點都會好大汗嘅，同埋咧出街咧有塵啦，咁你搽咗嘢啲塵咪黐晒上去咯，啲汗又流晒落去，咁你抹成個面就好撈教咯。我唔搽㗎，我寧可咧挨晚或者翻到嚟或者日頭都可以敷 mask 嘅，我寧可以敷咗 mask fetch 下。敷完抹晒佢咁樣咯。唉，講咗好多添，我仲有第2條片拍㗎，諗咗好耐㗎啦，就係大嬸教打扮啊！你都要揾到你自己嘅 style 㗎，你 stay tuned 啦，下一集再講啦，拜拜。